double chance 㗎旅遊巴嚇，係啦。咁啊，如果攞咗出嚟響架車嘅話咧，都係響架車嘅嚇。好，咁咧我哋係啦，咁咧就都好順利咁樣啦嚇，就結束我哋呢個5天嘅旅程啊嚇。咁咧就團友們去咗啲咩地方，仲有冇印象啊？仲有冇印象同大家回顧下啦嚇。咁我哋第一日搭飛機過嚟西安，跟住去咗啲咩地方啊？回民一條街行咗嗰條街嚇，咁之前去回民街之前咧，仲去過一個叫做高家大院睇嗰個四合院係咪啊嚇？咁睇完之後咧，跟住咧就我哋咧就有一個又睇到個鐘鼓樓廣場喎，係咪啊？見到嗰座鐘樓係咪啊嚇？咁睇完鐘樓之後嘅話咧，我哋晚餐就食咗個餃子嗰個餃子見仁見智啦真係咧，真係好似個水餃皇后咁樣。我其實我本身南方人，我都唔係咁中意食嗰啲蒸餃嘅，即係咧我都覺得個皮厚我自己覺得，但係咧佢嗰個佢搞嗰啲造型咁咧你要似呢一個青蛙咁樣，就係似條即係似嗰啲即係各種造型嘅話咧，係似個元寶咁樣，佢咧就要皮硬翻少少先有咁樣嘅造型嘅咁樣嘅即係嗰個賣相咯但係你話即係啱食嘅話咧，可能未必咁啱廣東人食嘅咁就試咗個餃子其實嗰間餃子店咧都幾出名嘅響西安咁咧就跟住翻我哋呢個喜來登酒店咁呢個咧係第一天嘅行程啦。咁第二天去咗邊仲記唔記得去漢中係咪我哋搭呢個高鐵咧就係去漢中咁去到漢中之後咧，咁食咗個晏晝飯之後咧下晝嗰兩個景點咁都有印象行得係咪都幾多下嘅？睇咗個諸葛寺諸葛亮嘅即係因為嗰個地方咧係曾經喺嗰個地方小長有介紹啦，住咗8年諸葛亮喺嗰個地方漢中嗰個地方係住咗8年所以咧有個諸葛寺幾大個嘅。咁跟住咧就係去咗一個咧叫做興漢仙境嘅一個地方係咪雖然佢係現代嘅建築，但係我覺得真係都落重本係咪？入到去個屋頂咁我覺得咧就係都好特別嘅即係好西式咁樣嘅嗰個建築同埋嗰個地氈大家有冇印象嗰個地氈係咪伊朗咧係即係咧積咗1年嘅時間咧先至係積過嚟即係依家嘅話咧冇啦打仗所以叫做無價之寶咁晚黑係咪睇咗個表演個表演咧我覺得都做得幾好嘅即係喺嗰個湖嗰度喺個室外嘅一個環境即係規模都大製作咁樣係主要係睇啲漢文化，因為三國之後咧就漢文化嘅因為小張我介紹一個咧係西漢一個咧係東漢，一個咧係蜀漢咁樣嘅主要係漢文化。咁咧，我哋呢個即係漢中嘅第一天咧，即係我哋行程當中第2天嘅呢個行程啦，咁樣嘅咁第3天咧先至係重點係咪朝頭早咁樣都好特別上嗰個龍頭山係咪都估唔到咧，去好多個地方你見到嘅話咧，其實就係而家咧就方便咗，除咗個吊車之外嘅話咧，哇個電梯係嘛都好靜嘅喎咁樣我哋好在咧天氣好好我上去嗰陣時都諗緊，哇佢呢個電梯若果咧係落雨嘅話咧，唔知開唔開咧係嘛？咁你濕咗咁咪漏電咯咁樣一般我哋地鐵站西安地鐵站嘅話咧，佢或者商場都好啦，佢落雨嘅話咧，嗰啲電梯佢都會熄咗嘅，因為驚嗰啲太濕我唔知香港會唔會即係嗰啲扶手電梯，大陸好多係咁樣嘅，就佢會停咗嘅咁我哋都好彩啦，天氣咁樣即係各樣嘢都配合翻咁樣，就係上咗個龍頭山係咪？咁咧就睇到咗呢一個玻璃棧唔係玻璃棧，一個棧道啦呢個棧道冇鋪玻璃張家界有玻璃棧道定係啦嗰個龍頭山咁下晝咧先至係我哋嗰個重點油菜花，大家有冇收到啲相呢個相嘅話咧，個攝影師嘅話咧都非常之用心都好好彩咁樣咁係 Anna 琴晚咧即係搞咗成幾個鐘因為佢係要
響呢個百度網盤啊，大家平時有冇用開啊？百度網盤下載，因為佢個攝影師影完之後，佢唔知邊個同埋邊個係一個組別噶嘛，咁啊即係咧就全部咧佢有收圖嘅，收完圖之後咧就係、發俾我哋，咁跟住我哋就喺個網盤嗰度下載，跟住再分翻啊呢個組別咁樣嚇，分翻嚇呢個組別嘅相就 send 翻俾你哋咁樣嚇，咁咧就係都。叫咗咧影下相啊嚇，即係睇一睇啊呢個油菜花係咪啊？確實非常之壯觀啊嚇，名不虛傳啊嚇，即係我都有去過其他地方睇油菜花，我只有覺得咧漢中個油菜花確實即係規模非常之大啊！但係我只係中意黃色個油菜花多啲嚇，彩色個油菜花反而嘅話咧，即係冇嗰個感覺啊，冇咁震撼我覺得嚇，一大紮啊100萬油菜花啊嚇，名不虛傳啊嚇，咁都係好彩啊嚇！今年咧佢嗰個花期咧係延長咗啊，係因為咧校長又同大家介紹翻咧，即係落咗場大雪嘅啊咁樣嚇，咁啊即係睇到嗰油菜花啦咁樣嚇，咁咧就跟住嘅話咧，我哋就係搭翻呢個高鐵翻到西安嚇，咁即係翻到西安呢個第3天嘅行程啊，即係食完個晚餐翻喜來登酒店嚇，第3天嘅行程嚇。咁啊，琴日第4天咧去咗邊啊？大家仲有冇印象啊？啊，都好嚟西安好出名嗰個景點喎，係咪啊？啊，應該嚟講，大家應該唔係話行得好辛苦啊！如果行得辛苦嘅話，你一定有印象啊嚇！我哋係啦，朝頭早咧就行咗個兵馬俑啊，係啊，咁啊，即係咧出入咧都好長時間啊嚇，行咗2個幾鐘啊，加埋咧嗰個商業街啊嚇，睇咗兵馬俑啊1號坑啊、3號坑啊、2號坑啊咁樣嚇。咁咧就兵馬俑睇完啦，睇完之後咧食晏晝嚇，下晝啊少少遺憾啦嚇，櫻花啊去睇嗰個青龍寺櫻花，樹就有好多，但係花就開好少啊，係啊，因為即係咧今年咧佢嗰個氣温咧就係嗰個好特別啊，啲季節就亂晒啊嚇。咁咧就所以嘅話咧就睇到嗰啲樹嚇就冇櫻花嚇，其實呢啲桃花啊、海棠花啊全部開晒㗎啦嚇，咁咧就少少遺憾啦嚇，咁咧就睇咗個青龍寺青龍寺完咗之後咧，跟住我哋去咗一個係咪慈恩寺遺址公園見到嗰座大雁塔都啲團友咧入咗嗰間寺廟嘅係咪啊？咁咧就入邊咧就係有即係有一啲。都係啦，寺廟都係大雄寶殿啊嗰啲大雄寶殿啊嚇，有觀音殿啊之類嘅咁樣嘅咁睇到一個即係慈恩寺遺址公園啦，就係嗰個大雁塔附近琴晚黑大家應該有印象係咪？好多美女喎係咪？即係化完妝，即係特別多美女，古代美女就喺嗰個叫做大唐不夜城嗰個位置咧，就係影相都可以講咧係西安一個特色啊！你喺其他地方咧就冇咁多古裝美女我哋呢一度咧，哇成街都係即係成好似一個產業咁樣嘅一條龍化完妝出邊即刻有攝影師 stand by 嘅咁樣，同樣咧佢叫你咧就係影完相之後咧，你想晒出嚟又得，有啲咧都係好似呢個電子版嘅，即係佢就係上傳到百度網盤而家好方便唔需要咧一定要嗰個紙質版嘅。上傳，即係佢幫你咧係收完圖之後咧就上傳到百度網盤自己下載翻咁樣嘅。睇咗個夜遊大唐不夜城之後咧就今日第5天第5天咧簡簡單單行咗個永慶坊睇嗰個戲嘅話咧就我自己係覺得嗰個木偶戲個公仔戲比較得意少少，個孫悟空嗰個皮影戲唔怪之得係非物質文化遺產叫做遺產即係唔係話咁吸引所以咧就觀眾就越嚟越少啦，即係因為佢少，所以要特別保護佢即係好似個熊貓咁樣，就因為太少啦，國寶咁樣要保護佢咁樣即係睇一睇咯，叫做了解下咁樣自己嗰啲文化跟住咧食飯之後係啦，而家咧就係5天嘅行程咧就全部咧就係結束啦，咁咧就係去機場嘅即係所有嗰個旅程嗰啲景點我哋咧都係跟翻嗰個行程行咗噶啦咁咧就而家咧
就永安對於各位嘅意見咧，咁啊都好重視嘅。咁啊有機會咧就係、可能咧就係、1個月之後咧，佢會做一啲抽查啊，打呢個電話。不過可能而家打電話少啊，我哋而家內地咧，我唔敢聽電話。因為咧，你如果係熟人嘅話咧，係相熟嗰啲，全部係微信嘅，唔會話打電話。一般打電話咧就係推銷嘅，或者詐騙電話。香港都係嘛？咁但係我哋呢個咧就有時候咧佢都會嘅，做啲 spot chat 啊咁樣嚇。阿劉生咁啊，你係咪阿陳生啊？劉生，你哋係咪3月咧25號咧嚟西安啊？咁啊，我相信大家都記得嘅，即係。起碼我覺得今年之內或者幾年之內，你都覺得咧係有嚟過西安啊咁樣嘅嚇，咁啊有啊咁樣，跟住佢可能咧就會問一啲問題啦，咁啊有冇去咩景點啊？咩特色餐啊咁樣嘅嚇，咁因為香港人咧就生活節奏比較繁忙啊，咁啊可能咧有時候你去完呢個旅行，下個月又去一次旅行啊，佢問你一啲細節嘅問題嘅話咧，可能你唔係記得咁清楚嘅話咧，你係記得答有就得㗎啦，因為咧你去邊個景點啊，食啲咩餐啊咁樣嚇，其實都已經係跟晒個行程啦。如果你答冇嘅話，咁啊就大鑊㗎咯喎，我哋就要即係揾翻個 CCTV 又 check 翻，去間酒樓嗰度有 CCTV 去 check 翻咁樣嘅嚇，咁啊大鑊㗎啦，記得答有咁樣就可以㗎啦，咁樣就結束我哋呢一個旅程啦，咁樣嘅咁其實西安咧就係過嚟永安過嚟西安嘅線路咧都非常之多嘅，除咗有呢個季節性嘅賞花團啦，仲有一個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嘅嗰5天都值得睇嘅，就會係睇一睇華山啦，西岳華山都方便嘅，而家又有個吊車咁咧就吊車上吊車落，你香港吊車睇到嗰啲景色咧，就真係好似一幅大型嘅潑墨山水國畫咁樣嘅，即係我哋有時成日睇嗰啲國畫，哇，係咪古人想像出嚟咧？其實就唔係嘅，係好似我哋睇嗰個咩《清明上河圖》啊，《富春山居圖》啊，係真係個畫家見到咁樣嘅一個畫面。舊陣時就冇相機，佢就畫出嚟嘅，係一個畫出嚟。你去到華山嘅話咧，就知道真係潑墨山水國畫咁樣嘅，個山係白色嘅。咁因為佢嗰個山咧係一嚿好大嘅花崗岩石，佢本身顏色係白色嘅。因為咧佢就時間好長，咁咧就嗰啲水嗰個落雨嘅話咧，佢就會係喺某一啲位咧就係侵蝕佢嗰個山體啊，咁啊變做咧就有少少嘅嗰啲岩石咧係風化咗，咪有啲植物就生出嚟咯，就變成黑色嘅，即係有水流嘅地方係黑色嘅，大部分係呢個白色嘅，所以就係黑白山水國畫咁樣都非常之壯觀嘅，咁咧就係跟住5天個話咧，就會去埋我哋頭先個古城牆你可以行上邊咧，就係去即係咧有時間大家可以行一行又得踩下單車或者上邊有個電瓶車，你搭下個電瓶車都得嘅。嗰個線路話都有限嘅，咁咧就搬一次酒店華山住一晚，呢個喜來登咁樣就住3晚咁就都輕鬆嘅簡單咁樣嘅。咁咧就除咗嗰個5天西安華山5天之外咧，仲有一個都同大家介紹過8天嘅，咁咧就去埋壺口瀑布去壺口瀑布去延安嘅，都係睇一啲人文景觀下。咁咧就確實都唔錯風景嘅話就更加之特別啦去到嗰邊嘅話咧就係陝北黃土高原靠近內蒙古㗎啦靠近內蒙古㗎啦咁咧就都幾特別嘅嗰個行程咁或者咧係有部分嘅呢個行程嘅話咧去絲綢之路嘅團友們，如果你係真係想就係了解多啲西域即係其實新疆西部西北佢嘅文化咧，同埋沿海同埋即係南方咧差別好大嘅，包括佢性格氣候即係各方面差別非常之大。大家可以咧有時間咧可以考慮翻咯唔錯嘅嗰個去新疆嗰個地方。咁你未去嘅話咧，一般第一次就去嗰個叫河西走廊就去敦煌嘉峪關去張掖睇嗰個丹霞地貌、吐魯番嗰啲地方。咁新疆嘅話咧，有一個南疆有個北疆北疆就睇風景嘅睇風
常之出名嘅應該舊年定前年啊，香港有個明星啊叫陳貝兒啊，就做咗一個係咪旅遊特輯啊？無銀之疆啊嚇，嗰年咧北疆非常之火爆啊，即係你去到嗰邊咧就好似睇嗰啲風景好似瑞士咁樣嘅，睇水啊嗰個地方啊，咁咧就同九寨溝又唔同喎，九寨溝就係睇水啊。我哋呢個北疆咧都係睇水嘅絲路嘅話咧就其實一年咧做半年嘅生意嘅啫秋天去最好噶啦7月尾7月打後過去，一直到10月啦都算係一個唔錯嘅季節秋天去嘅話咧就即係試到咧係西北嗰啲瓜果啊，非常之出名嘅。咁咧就最出名新疆葡萄提子乾葡萄。